我哋係免煮湯包啊，我哋係新加坡嘢嚟嘅。咁但係因為我哋免煮湯包係好方便嘅，只需要你將個湯包擺落保溫壺焗就有得飲啊！而家呢啲天氣咧，去濕寶係個個都會揾嘅，因為咧4月至7月咧都係啲濕熱嘅高峰期啦。咁但係因為成日落雨啦，或者好多人都會涼冷氣啦，或者飲凍嘢啦，咁都好困濕嘅。咁因為我哋嘅去濕湯咧係唔使煲㗎，咁我哋只需要將個湯包擺落保溫壺加熱水焗就得㗎啦。咁我等陣會介紹俾你。咁另外我哋咧亦都有啲主打咧俾小朋友啦。咁我哋有一個叫做登高寶，咁亦都係好多小朋友、好多媽媽咧會好中意佢㗎。咁我哋因為係湯水嚟嘅，就冇苦味嘅喎，咁所以幾時飲都得嘅。咁你可以望一望我哋嘅湯包，咁可以介紹個湯包俾你睇一睇嘅。我哋免煮湯包係好方便啊，只需要你打開個保溫瓶，放個湯包落去，加熱水，吸蓋焗2個鐘就已經有得飲㗎啦。大家可以嚟試下試飲啊！